唔知大家啲新手嘅照顧者或者新手嘅護工有冇遇到過一啲同老人家起床嘅時候覺得有困難嘅情況呢？咁其實老人家咧慢慢咧因為肌力減少啦，同埋個關節僵硬嘅問題，佢自己起身咧可能都有啲困難㗎喎。咁如果我哋護工咧可以幫到佢有啲方法、有啲步驟做啱嘅話咧，成件事就會事半功倍㗎啦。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示範一下點樣喺床上面幫個老人家咧坐起身會容易啲喎。好，咁首先咧，我哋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呢一個老人家張腳咧就曲起，曲起之後咧，我哋就幫個老人家咧轉側身過去佢想落床嘅地方喎。咁我哋可以兩隻手咧咁啊扶住佢嘅膊頭同埋髖關節啦。咁我哋自己咧就要紮住個馬，自己都要保護自己條腰喎。咁幫個老人家咧轉過嚟床嘅側邊，轉咗嚟側邊之後咧，我哋可以先一邊咧放低佢隻腳喺床邊，跟住咧，另外一隻手咧就擺喺個盆骨位置，另外一隻手咧就係穿過佢個頸後面扶住佢個肩胛骨。咁我哋數3聲咧，就同個老人家一齊起身咯喎。咁個老人家咧想如果幫到手嘅話咧，可以叫佢扶一扶床邊。咁我哋咧就1、2、3就撐起，好，1、2、3。咁而之後咧，我哋幫個老人家咧將隻手咧擺喺側邊扶穩。咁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留意下個長者有冇頭暈啊，唔舒服喎。因為啱啱由瞓低到起身咧，佢個血壓可能有變化㗎。婆婆，我哋有冇頭暈啊？冇啊。婆婆冇頭暈嘅話咧，我哋就繼續可以做其他操作啦。如果依足步驟幫老人家轉身同埋起身，可以確保老人家起身嘅時候安全舒適，同埋護老者或者照顧者或者護工咧，佢哋本身都可以保護到自己嘅腰骨同埋嘅手臂㗎。如果大家都想知道多啲呢個小技巧嘅話，歡迎繼續關注我哋喎。